人哋話唔好嗰陣時咧，就話你唔好噶啦，你話咪先？耕田大把飯俾我食，耕田有好多飯俾我食咩？啊！你睇我咁嘅款啊，食得好多咩？陰公，我食唔到幾多噶，真係噶，我食唔到幾多噶。呢棵芒果都冇打蟲，肯定有啦，肯定有蟲啦，大把蟲啊，點會冇蟲啊？係啊，我頭頂呢棵芒果嘣嘣聲跌落來嘅，食到啲人都唔想食。你哋啲人唔係叫我買榴蓮啊？我幾時食過3碗飯啊，契哥？3碗飯我要食幾多日啊？我一碗飯細細碗嘅一碗飯1/3已經足夠我飽啦，仲話食3碗飯，你話我豬乸咩？你係咪先？豬乸咯？我唔清楚啊，冇清楚啊，應該係有蟲噶嘛，冇係知道佢有冇蟲咯，應該就有蟲，佢都冇打過蟲嘅。啱啱落完啊，唔食飯，淨食肉，我好少食肉噶，好冇？我呢度唔係屈南啊，我呢度係增城啊，增城呢邊啊，係啊，增城呢邊啊，增城呢邊邊度係屈南啊，老細？我過年嗰陣時先去過1次2次去屈南，係啊，冇去過幾多次，知唔知？食阿教授，你又真係開玩笑，你以為我食得好多嘅咩？我冇食得幾多個，係啊，冇食得幾多啊！食窮啲男人咯，食咁多啊，食到啲男人都怕喎，你以為？你話食怕佢嘛？真係食窮啲男人啊，好好養，唔係話好好養，係我唔想食咁，係唔想食咁肥啊！我而家都已經好肥啦，係啊，我而家都好肥啦，返去叫增城佬幫國和啊！要差唔多國和啦，下個月我老豆下個月我老豆生日咧，我就返去。我老豆冇生日咧，我就冇返去。係啊，冇耐過端午節嘛。阿歐堅啊，你又屎忽痕咩？今日咪端午節咯，今日係端午節啊。係啊，今日就係端午節咯。你話冇去到邊度過端午節啊？啊！增城荔枝出咗名啊！今年嘅荔枝貴啊，貴得凄慘喎！我都冇捨得食喎啲荔枝，有荔枝我都稱去賣咯。你問我幾多個仔女做乜嘢啊？你想睺我嘛？阿3條路牛乸雜仔，你啱唔啱啊？牛乸雜仔喎，啊3件個你啱唔啱？30幾蚊啊！你想嗰啲桂味糯米糍啊？係啊，我係羅平人。嗱呢個毛巾喎，嗱啱先你哋叫我上嘅喎，19蚊9 4條啊，好好使個呢個毛巾，4條純棉嘅，包郵寄到屋企，啱係咪？啱就牛乸塔仔咯，冇有錯，我係羅平人啊，冇有錯啊，我係羅平人啊，啱。就包郵寄到屋企，知道嘛？呢個毛巾啊，羅定妹冇有錯冇有錯，呢個毛巾你拍到你就賺到，好柔軟嘅呢個毛巾，純棉啊，吸水嘅，好吸水嘅，嗱，你要攞嗰個質嘅係咪啊？阿教授，呢個咪有得俾你試咯，嗱呢個咪有得俾你試咯。係呢個咪有得俾你試咯，契哥，你要得試噶嘛？你係咪話嗰個張木油阿老細
張冇有咪有得俾你試咯。3個6先啱我，3個6啱我做咩啊？3個6，唉冇啱我啊！3個6啱我做咩啊？阿教授，我就知道你係教授，我肯定知道你係教授。嗱，你係要